大家好，今日好開心可以同大家相聚喺水雲軒呢度啦。感恩有呢個機會俾我喺度同大家分享下我經過1年嚟嘅學習有啲咩心得咩體會。其實呢，不知不覺時間過得好快。我喺度學習已經係經歷咗1年零2個月嘅時間。經過呢年幾嘅時間呢，我就由一個叫做徒有虛名行街式嘅佛教徒咧，係變成一個真正意義上嘅一個佛弟子。想當初我自己接觸佛法，其實都叫做有10嚟年嘅時間，好似頗長嗬。自己平時咧都好似好經常進入啲出入啲道場啦，去呢度做下義工，去下嗰度。就貌似參加咗好多法會亦都係讀誦咗好多啲經咒以為自己好似講起嚟有一套了不起咁樣。其實諗到底自己學係學，做係做，生活同學習咧係分開嘅。呢邊讀咗之後，讀咗經咒，有時真係不明所以唔知係咩意咩冇人解噶嘛。而家其實好少法師會出嚟講經解說咁樣。我學咗之後，讀咗之後唔知唔明就無明都係依舊啦。自己嘅煩惱好似外甥提燈籠照舊都係照舊咁樣。真係尋尋覓覓之外咧，就終於遇到正心學堂。嚟到呢度咧，就覺得哇！呢一度咧就係一方我哋普羅大眾都可以適合嚟嘅一個靜修嘅一個嚟修學一個淨土咁樣。嚟到之後，我覺得呢度真係好啱自己第一，呢度咧就係有我哋叫有名師啦，又有大愛嘅輔導員啦，又有我哋啲同學，大家同源同行啲同學。嚟到之後就覺得身心真係覺得好自在。我唔知大家嚟到呢度有啲咩感覺？我覺得唔似傳統嘅佛堂喎。你傳統去到嗰度咩大雄寶殿好大個菩薩跟住又什麼鼓樓又咩鐘樓見到有4大天王嗰啲一入去咧，呢度就係嗰啲什麼叫做功德箱要你投嗰啲入去跟住就一個大大嘅彌勒佛嚟到呢度好似見唔到咩佛，亦見唔到乜嘢，俾自己一個感覺好唔同。我覺得身心自在之餘咧，都一個人咧有翻啲歡喜心，覺得有啲好似話回家啲感覺，就好似我哋頭先講嘅叫做話此處心安是吾鄉。就咁樣就入咗嚟之後，其實咧就喺度諗究竟係咩係學佛嘅。入咗嚟之後，原嚟俾我知道咩學佛。學佛原嚟我哋係要學佛嘅言論，學佛嘅行動行為，我哋去向佛菩薩學習係要學呢啲噶，唔係話我成日喺度讀呢啲經，我識得背心經，我又讀啲藥師佛咒，讀到之後我係好叻嗰隻。原嚟咧，我哋真係要向佛菩薩去學習咯。亦都係等我知道話人生無常，我哋叫做話暇滿難得，壽命無常，仲有因果不虛，輪迴過患呢一啲。亦都令到我自己識得用緣起呢個思維，用一個因果呢個角度去睇發生喺我自己身上，發生喺周圍人嘅身上嗰啲事，令到我可以話不評判咁樣去接納。以前唔係㗎，我好有評判心㗎，見到邊度話呢啲好，嗰啲唔好，因為成日喺度咁樣。而家咧嚟到呢度就係，首先我嚟到俾我最大嘅感覺就係，我哋要接納。不評判，當其時我話點解不評判？唔明嘛，落嚟學咗之後就覺得係喎，點樣係不評判？未修學之前，我就會覺得遇到唔好嘅事情時候，我就話點解係我咁衰嘅？點解係我？學咗之後，我就會諗翻轉頭，點解唔係我肯定係我噶啦，因為我哋叫做將心為錢嘛，係我唔出奇噶。遇到好嘅事情，好運氣，譬如話人哋抽獎得大獎，話喺度心入邊
係我，誒點解唔係我啊？咁啊以前就會咁啦，咁而家諗翻轉頭，點解會係我啊？唔係我好正常啫，我福報唔夠噶嘛，咁就會用呢啲去睇待啦。咁啊觀念上嘅轉變，咁啊亦都令到我咧可以將以前去學佛啊，學到嗰啲零散嗰啲佛學知識，可以好似串珠仔咁樣，將佢串成一串頸鏈咁樣有系統嘅。因為呢度咧真係頭先我哋都提到啦，係有系統有次第，係由淺入深嘅咁樣一個系統，令到我哋去學佛，而都嚟到呢度會覺得佛法唔係咁深奧，唔係咁高深，係個個人都學得識嘅，用得着嘅咁樣。其實嚟到呢度，除咗呢啲之外咧，我覺得我最大嘅收穫咧就係我屋企人已經接納咗，而且認同咗。之前我老公話：你成日喺度搞乜啊？因為我哋有啲項目咧，之後就6點鐘，甚至5點半就要起身噶啦，又學沖茶咩？佢話佢問我話：你搞乜嘢啊？做咩搞呢啲嘢啊？咁啊而家佢即係我覺得都好開心，就係今次我哋都係比較有福報啦。咁同啲師兄啊一齊，我全家人去咗別院，即係去甘露別院嗰度去一個旅行，一個參訪，令到佢哋知道我平時喺度做緊乜嘢，搞緊乜嘢。咁我老公翻咗去之後都係好開心啦。咁雖然話係6月5號去嘅，翻嚟都有成10幾日嘅時間。佢呢幾日同周不時同我講話：哎呀，我哋喺別院嗰陣時又點啊！咁啊，即係好開心。我仔咧後生仔嚟嘅，佢去到嗰度，原嚟唔係好似香港啲傳統道場都係啲啲老人家，原來係有咁多後生人喎，都係90後啊，即係同一時期嗰啲，甚至有00後嘅都有啊，所以就係俾佢哋一個好大嘅感官，好大嘅唔同。咁我覺得咧，真係就我啲朋友見翻我嘅時候，都覺得你好似脫胎換骨嘅感覺喎。咁啊，我屋企人嘅關係咧都係好咗。我以前我細佬咧係覺得我依啲都唔啱，嗰啲都唔啱嘅，好少傾偈嗰隻。但係今次佢見翻我，佢話：咦，家姐啊，你個性格變得沉穩咗喎。咁啊，佢就比較認同，佢話：你而家修學係值得去修學嘅。我細佬係咁樣講我，所以我就覺得嚟到呢度咧，就係我1年幾我所得着嘅。咁我自己嘅心得，其實頭先都講咗啦。我哋因為我哋大家嚟到呢度，真係有福氣，我哋先可以同住一堂嚟到呢度。咁啊，古德都講啦，人生難得，佛法難聞，名師難遇，善友難逢。咁我哋而家其實都已經具備喺度啦。我哋叫做話萬事俱備，只欠東風。咁大家喺度，我覺得就係由呢一刻係呢一個地方，我哋去揚起我哋自己嘅智慧之帆，等我哋嘅生命嘅新旅程喺呢度開始。咁我今日分享係咁多，多謝各位聆聽。